Brett. Brett. 第二集啊，而家係第4集啊，係第4集，你啱啊，你啱啊，好清楚係第4集。9歲，進走導致停電地號令，天明，誰能扭轉運程？誰無誰，亂局亦一樣認定。在刪改劇情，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祖，佢哋仲叫你唱金曲流行啊！你來營造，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。其實個合唱版呢，個 chorus 我哋女仔都有唱嘅，不過因為好低音啊，所以我哋低咗8度唱，聽唔到我哋唱。好，第4集正式開始。係咁指我叫我做，真係飲茶。其實有時我講嘢咧快到自己都唔係好聽到自己講緊乜，試過好多次。唱得好好，好多謝你啊！咁都唱得好好啊！唔得啊，半夜3更咧，搞到個人醒晒，一陣間返屋企。你哋聽唔聽到啊？佢哋頭先坐埋嗰時，一聲。Brett。頭先我話真啲，呢個好假。唔得，佢啲戲又唔得。繼續啦！快啲啊！今年攞獎，我投票！睇直播啊！咁我哋唔可以唔理人噶嘛！你叫我望住個畫面，淨係望住你兩個喺度望住個睇電視做乜鬼嘢？係咪先？遺氣冇錯，好多遺氣。佢好多廢氣嘅，基本上成個人裏面唔同嘅內臟都有好多廢氣。練進啦！做咩啫？你好中意練進，即係繼陶總管之後，你又愛上咗練進。